Hello， 大家好。咁海河山基本上賣晒都有段時間啦。咁呢幾日咧，海河山就推出咗啲 house 啦。咁跟住 carry 我一齊入去望一望先啦。咁我哋入咗個門口嘅右手邊咧，就係個廚房啦。咁我哋打開個蓋望一望先。係啦，我哋可以見到個蓋咧，空間都足嘅。咁下面都係啲樽焗爐噶、紅酒蓋嗰啲啦。咁嘅洗手盆左邊嗰度咧，有道門都可以行出去嘅。咁個廚房咧，最犀利咧，就應該係我哋後面呢個雪櫃啦。咁咧，聽聞發展商講咧，呢個雪櫃都賣咗成20萬㗎，值20萬嘅雪櫃，真係要打開俾大家望一望先啦。可以明火煮食啦，可以見到其實佢嘅用料都唔差嘅。咁呢個門口入咗去之後呢，就係間工人房啦，入邊有個陶瓷嘅，可以見到其實佢間工人房都唔算細㗎。再出返嚟啦，咁右手邊呢邊呢，就係個門口廁所啦。咁都知大家上網仔細少少啦，咁跟住我鏡頭一齊睇睇先啦。咁個廳咧，其實佢右手邊咧有條樓梯嘅，咁個樓梯咧行落去咧就係到翻個停車場啦。再上翻嚟望翻個廳啦，個廳咧其實誇張㗎。咁個廳長咧就11米，闊就係5.5米。個廳大到幾個人喺入邊打羽毛球都冇咩問題㗎。咁發展商咧呢邊都做咗一個落地嘅玻璃趟門啦，咁佢連接翻自己嘅花園嘅，一個屬於你嘅私人花園，552尺嘅前後私人花園係你嘅啦，老闆。望下個花園景先。雖然個花園呢邊咧出邊對正條公路嘅，但本身呢條路咧車流量都少，所以話基本上都唔會話點嘈。一轉翻個身，再望翻個廳，真係覺得個廳好大。係啦，相信大家一樓呢度呢都基本上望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咁嚟緊我哋再上去望翻個2樓係咩情況先。咁呢其實上面有3間房啦，咁我哋睇下樓梯對正呢間房係點先。咁呢間房呢，發展商就好似佈置成一個收藏室咁，因為我見佢隔離都係啲相機啊嗰啲。呢間房大家可以做翻書房啊、遊戲間啊都 OK 㗎。咁個景呢，其實就係望翻出邊公路啦。再睇埋第2間房先。呢間房嘅間隔呢，就同啱嗰間房就有啲唔同㗎啦。咁呢間房呢，應該都係做翻客房啦，或者小朋友間房啦。咁都可以參考一下個發展商佢點擺位嘅。咁門口呢邊呢，有一個大嘅露台啦，都係望翻公路景啦。咁個客房咧同埋書房入邊係冇套廁嘅，咁呢個廁所咧就係起翻個樓梯上嚟嘅正中間呢度。呢邊咧就係間主人房啦，呢間主人房咧佢入邊就係有個套廁嘅。咁呢個套房咧都連接埋一個大型嘅平台啦。咁3樓呢，全層都係主人套房。唔知大家其實有冇注意啦？其實佢嘅樓底都好高㗎，層與層之間嘅樓底都高達3.8米㗎。兩邊嘅露台啦，一邊就望翻自己內園啦，一邊就係望翻出邊公路嘅。望翻公路呢邊嘅平台呢，右手邊呢邊就係個主人房套廁。
個套廁呢，右手邊呢邊係企缸啦，咁左手邊都設有個浴缸嘅。咁個廁所呢，都係大家中意嘅棉廁啦。咁睇完個主人套房之後呢，我哋再上去個頂層嘅天台望一望。個天台呢就差唔多400尺。咁個天台呢設有大型嘅戶外梳化啦。咁呢期視頻呢到咗呢度差唔多噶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，記得關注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啦。如果對呢個 house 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留言私信我哋，或者直接 WhatsApp 我哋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